哇！第一日正式同大家優先謝票啊！仲有我哋親愛嘅特派記者已經衝喺戰地嗰度趕緊翻嚟啦。冇錯，歡迎 CC。呢個時候交俾三位，哇！即刻開亮燈儀式啦，為咗你哋。好，即係三位打個招呼先啦。Hello，我係監製劉浩良。咁就首先好多謝大家嚟支持啦。咁就如果覺得好睇咧，就唔好收喺心入邊啊，多啲同朋友講啊，大聲啲講啊，同屋企人講，盡量講出去。多謝你哋。好啊，喺埋 Fresh 講咁就更加完美啦，我幫你講埋。即係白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白子。咁我喺呢套戲入面咧飾演 Wingo 嘅。咁我好開心、好榮幸可以喺呢個作品演出啦，係一個好有 meaning 啊、好窩心嘅一套電影啊，所以我好榮幸。咁如果大家可以嘅話，就同中意也好，或者唔中意也好，可以同你嘅朋友分享下啦。因為咁樣嘅話就可以令到我哋呢一套電影遲啲先至俾人哋 cut 場咯。一齊撐落去，靠你哋啦，靠你哋啦，多謝你哋嘅幫忙。即係請 CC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伍詠詩 CC。咁我喺戲入邊係飾演記者麥嘉欣嘅。咁我都好開心、好榮幸可以參與呢個作品啦，因為我覺得係一個好有意思嘅電影嚟嘅。咁我作為演員啦，即係最開頭睇劇本文字嘅時候都覺得好感動到我，所以都希望可以帶到好多唔同嘅感受俾各位觀眾嘅。多謝你哋嘅分享先，因為今日咧行程緊密，好似平時你做記者咁樣，我哋好快又有下一場，咁我哋不如即刻送禮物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先生佢帶咗啲禮物嚟嘅，咁就揀3位朋友啊，不如一人揀一位咁樣，好唔好啊？咁有我哋今日嘅曲奇同埋有我哋嘅一啲好珍貴嘅，哇好靚！呢張卡片 show 下俾大家睇先啦。今日嘅朋友仔就有機會得到㗎啦。Follow 我哋嘅 IG 咧 .dayevening_movie 咧都會有機會參加，即係其他可能嗰啲問答咧都會有機會獲得呢個精美嘅禮品嘅。講得非常之好啊，真係好。咁不如由 CC 幫我數1、2、3，揀咗第一位幸運兒先啦，送下禮物先啦。即係做咩1、2、3啊？冇錯，你數1、2、3，大家就會舉手㗎啦，我相信。係。1、2、3。咦？哇！大家都個速度差唔多添。你睇唔睇到？你睇唔到就我幫你。你揀到。咦？呢位女士，好，第二個咪俾佢先。多謝晒。我經歷過嗰個時代，所以當我睇 teaser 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哇，導演好犀利，寫呢個故仔。somehow 因為我有啲 connection， 即係我係同佢有啲關係，所以我好當我睇 teaser 嘅時候，哇！我係即刻撳翻公司，喂，睇呢套戲一定要係啦。咁你哋做得好好，真係做得好好。OK， 翻返個問題，我想問下，其實你嗰刻咧，拍 video 咧，你係真係想話個真相出街知啊，定係其實都係自己？即係你寫個記者嘛，即係你做頭條，仲要係 cable。sorry， 我唔應該講。係啦嚇，即係係啦，我想知道其實背後係講緊呢樣嘢。多謝。我快回應啊！咁我諗因為本身喺個劇本可能再有完整啲、長啲嘅線嘅，咁我諗作為記者本身佢自己因為跑記者真係好難啦，咁所以我諗作為佢自己私心都會想覺得喂係一個獨家勁爆料喎，咁所以都會想追落去啦。咁二嚟就係喺呢一個環境困住咁耐，我諗都同大家建立咗唔同嘅關係同感覺。咁了解咗得仔嘅故仔，咁亦都覺得喂呢個空間冇人可以講到呢件事俾出邊嘅人聽喎，咁所以就覺得想拍低佢咯。好，第二有 feel 有 feel。第二位咁啊，不如白子幫手揀啦，揀一位啊。預備。嗱，你負責睇啦，我。好啊，我幫你。1、2、3。咁我睇呢位男士好似比較快啲，咁你幫我第一、第三。其實我今日係為咗白子先生而嚟嘅，因為我其實題外話，我係中意佢表舅父嘅嗰個再見 UFO 所以你藝術家已經出嚟翻工啦，做翻經理老屎忽。我中意呢部電影，好。多謝你。多謝你。好，多謝。
好啊，多謝呢位朋友。第三位啦，第三位交俾監製啦，好唔好啊？監製有冇特定嘅人選㗎？你要揀，任何都可以係咪？我有數，你又睇啦。又好，我幫你。預備1、2、3。咁啊，第二行啦，真係好快。黑色衫呢一位朋友啦。好睇好感動咯！一句我會繼續入場支持，因為呢個所有嘅演員我都非常之中意，同埋我尤其是中意阿 Yuki 嘅，所以揀得好好，我覺得佢做得好，即係白子同埋阿詩都當然睇到你好多戲㗎，都一定會繼續 share 啦，總之係啊，多謝你，多謝。會繼續入場，係好感動，我聽到好多人好多索地嘅聲咯都，有機會再分享。好啊，多謝你，可以喺 social media 度分享。好啊，多謝晒。咁最後有冇特別嘅説話想多謝觀眾支持？因為今日我哋最後一場嘅票場啦，今日嘅最後一場。當然一定會即係好多謝觀眾入場啦，因為入戲院睇先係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嚟嘅，同埋係優先場咁，所以好多謝大家入場支持。好，多謝。我哋套戲係6月18號正式上映嘅。冇錯。我講少少今次可以演出，啱啱講話有一個好多謝監製，好多謝導演，可以好榮幸喺呢個戲度演出。其中一樣嘢係覺得個作品好有意義。我諗大家都知道無論乜嘢年齡都好，香港曾經發生過一單咁樣嘅事。咁然之後導演去同我一開始去同我傾見面嘅時候，我都未睇過劇本啊。咁然之後係翻來覆去，大家一齊見面，然之後我好感受到導演好想去講一個故事，講呢一個故事。咁啱啱有啲朋友可能睇完之後，佢覺得有一啲感覺嘅。如果可以嘅話，話俾我哋知，用一啲方法，唔係淨係攞嚟做宣傳嘅。對於我哋創作人嚟講，而係我哋好難得可以拍到一個電影，我哋埋咗班，然之後我哋揾到有人去投資，大家睇咗一個咁樣嘅付咗好多俾咗好多努力落去，然之後唔係淨係想見到個票房會點樣，又或者個戲行到幾耐，而係我哋好想將呢一個 message 推出去。咁但係推咗出去，我哋亦都會想聽翻，究竟係你哋感覺如何？所以我會聽日見到Yuki，我一定會同佢講，即係有人好喜歡佢嘅演出。咁所以如果可以嘅話，你哋係俾我哋會喺個網上面睇下。多謝你哋。多謝大家都感受到你哋兩位演員嘅啦。最後不如加埋兩位監製有冇説話同觀眾講？好簡單一句啦，即係我冇咁市儈嘅嚇，即係標上就係嚟多謝大家噶嘛，感謝你哋。我哋都感謝你哋每一位付出。咁呢個時候不如同大家影張大合照啦，多謝你哋每一位嘅支持啊！